我哋去完 Brisbane 翻嚟都2個禮拜啦喎，記唔記得我哋喺 Brisbane 咧就租過車㗎？唔係嗰啲自己揸嗰啲車喎，租嗰啲叫 Didi 喎，滴滴啊嘛，滴滴出行出行啊嘛。咁咧我就 book 過2次車，咁但係都係20零蚊咁樣啦。係。咁但係有樣嘢好奇怪喎，Jimmy，你琴日收到個奇怪嘅短信喎。唔係奇怪，係不幸嘅短信啊！咁慘啊！講嚟聽下。其實應該係我係相信我係被盜用咗。究竟係邊一部分盜用？我真係完全解構唔到，但我即管講俾大家聽，等大家幫我一齊去解構啦。咁個短信咧就係咧喺CommBank 出嚟嘅，就係話咧滴滴出行啦，收咗我62個8毫幾，咁跟住就係咁啦，已經收咗啦咁樣。咁我唔係啩？係琴日嘅事喎，我琴日個人仲喺 Cairns 喺教會嘅時候收到嘅短信。咁即係冇可能係我啦。奇怪嘅就係嗱，收就過咗你數啦，喺銀行度扣咗你數啦，但係嗰個 transaction 咧就話你喺 Melbourne 就租咗車喎。係咯，即係嗰下先奇怪。咁但係佢既然都話得我喺 Melbourne 租咗，肯定唔係啦。咁啊，於是乎我即刻知道肯定唔係自己嘅時候，我就咧就鎮定先，鎮定，因為第一都係60幾蚊啫，我所以好鎮定當時。你如果6000幾啊、6萬幾啊咁咧，我就驚啦。咁冇，咁我就鎮定咗之後，即刻就走去 CommBank，唔係走去，即係唔係人走去啊，而係咧就即刻咧就係去個 app 度睇下，哇真係過咗喎，但係嗰陣係 pending 嘅，咁通常我哋買嘢都係㗎啦，冇咁快就過咗 pending 咗先咁樣。咁點樣算咧？咁樣跟住咧，咁我就心裏面諗啊死啦，咁鬼麻煩，即係俾人盜用咗啦。咁通常咧嗰啲即時諗起就喺香港咧，你搞啲咁嘅嘢咧，打電話去啊，要等好耐啊，搞一輪啊，講嗰種嘢都唔知搞成點樣咁樣嘅。咁於是乎咁同阿 Aaron 講話，我諗我俾人盜用咁。跟住 Aaron 咧就話：咁你睇下呢個咩啦？咁有一欄 dispute。嗱，其實通常咧，我哋收到呢啲咁嘅不明來歷嘅帳單，收到有個扣錢咧，咁而家啲銀行咧，澳洲銀行好好嘅，即係話如果你覺得呢個 transaction 唔係你用嘅話咧，你就可以 dispute 佢㗎，即係話你可以咧就係上訴，呢個唔係我嘅錢嚟嘅，唔係我使過嘅錢。咁咧撳咗落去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就同佢哋聯絡啦。就話呢個錢係我唔認帳嘅，因為我唔係我用過嘅咁樣。咁當然你要提供你嘅原因啊、證明啦咁樣。例如話我本身喺 Cairns 點解會有個 transaction 喺 Melbourne 嗰度咧咁樣。嗱，我真係好想分享下呢個經驗，即係非常之好似好開心嘅經驗。就係咧嗱，你又講佢又會咩，又問你又要你解釋。我話俾你，琴日成件事係非常之順暢，我完全冇同過任何人要去講嘢。Even 就算喺裡面咧，都冇話一個 AI 嘅人同我要對話，冇。咁佢因為咧，我撳咗呢個 dispute 嘅掣之後咧，其實佢就要問我，你呢個 transaction 有幾個 option 嘅，係唔係你做嘅？或者係我 offer 俾邊個人做？咁我當然揀一個唔係我啦。好啦，咁跟住就問啦，你張卡喺你身邊？然後跟住再問多2條問題，都係 yes or no 嗰啲咩？你係咪確定呢個 transaction 唔係你去過嘅咧？又 yes。跟住其實咧，不出10條問題之後，佢就已經話：我而家即刻幫你 cancel 咗張卡，好唔好 ？Yes or no？咁我當然 yes 啦。咁跟住好啦，佢就話你嘅新卡將會喺5至10個工作天之內 send 去俾你。係啦，呢個就係銀行一貫嘅做法。當你有懷疑嘅 transaction 咧，佢係唔會同你喺嗰邊，即係當然佢會同你 cut 嗰條數啦。咁但係咧，為咗你嘅保障安全咧，即係話其實你嗰個卡嘅資料咧，極有可能咧已經俾黑客咧就揸住咗啦。咁所以咧，為咗保障你安全，佢就會將你而家嗰張卡取消咗佢，然後咧送一張新卡俾你。係啦，我想講就係成個體驗係非常之好，就係喂太 smooth 啦，即係我唔使又要 in worry 啦嚇，又驚又唔使咁搞咁多嘢，又要等人哋講個電話啊，等下幾廿分鐘嗰啲。總之係成個問題就係你好唔好？最後我幫你 cut 卡好冇 ？Yes。咁跟住咧，咁嘅人已經安定晒啦，因為咧嗰條數咧，即係既然我嘅 cut 卡，即係話佢唔會過數啦咁樣啦。咁隨即時咧，我都喺度諗下，咦？咁究竟喺邊度發生問題？邊度俾人盜用？喺中間做咩咧？咁我就即刻打開，我諗住打開個 app，滴滴嗰個 app，滴滴嗰個 app，就睇下究竟呢個 transaction 係點樣啦嚇。咁啊撳入去啊，平時通常呢啲咁嘅 app 咧，我就已經開定咗，你一撳咧就佢係已經係 log in 咗咁啊講你嘅過往情況 history 諸如此類。但係今次奇怪，佢就話你係 log out 咗嘅，即係唔喺外邊，即係唔喺裡面。咁你而家你要 log in 咧，你就撳翻你啲密碼。咁我即時我就停喺度，冇啦。唔好搞啦！我唔知成件事究竟嗰個背後嘅黑客喺邊度做咗啲咩，係咪啲釣魚性啊嗰啲嘢？因為如果我喺呢下仲走去撳個密碼 log in 咧，咪死得啦，係咪先？所以我冇唔理。咁所以咧，究竟呢個 DD 裡面咧有啲咩發生過，我唔知道。而家銀行嗰邊卡我整鬼咗啦。咁總之成件事我只係知道我俾人盜用咗，
去咗60幾蚊，就係咁樣啦。OK。好啦，究竟唔知能唔能夠分析得到，其實我係黑客喺邊個途徑裏面做啲咩令到我咩咧？究竟係滴滴嗰個出問題啊，滴滴出問題啦，定係我嗰張銀行卡出問題咧？因為可能太多以前喺 online 度買嘢啊，成啊呢度出咗事咧，真係唔知。你有冇諗咩頭緒？諗唔到喎，係啊，兩個可能性啦，一個可能性就係有人喺滴滴度撞咗你張 debit 卡落去，咁於是就用咗佢嚟到租車，咁於是就扣咗你張卡嘅錢咁樣啦。係啦，咁仲有冇第二個可能呢？冇噶咯喎，如果有張卡俾人盜用咗，佢就唔會走去即係將啲錢俾滴滴使啊，佢自己用第啲方法自己即係扣咗你嘅錢落佢自己嘅戶口啦。係咪？咁照嘅滴滴就唔會黑客你張卡㗎，係嘛？但係我有一個好奇怪嘅發現啊，就係咧嗱，我話我即係彈出嚟啊 comment 彈出嚟就係收到62個幾啦。咁我再咧去 display 呢一張單嘅時候咧，其實comment 咧佢彈咗出一系列嘅我過往嗰幾日裏面用嗰啲錢。咁佢就話你再揀埋其他，你覺得係可以嘅。咁我發覺原來佢唔單止62個幾喎，佢喺 before 呢一個之前嘅幾分鐘咧，有另一個 transaction 嘅，就係0.08。咦，咁就非常可疑啦。咁而嗰個咧又好得意嘅喎，嗱呢一個咧嗰0.08咧就喺廖思良發生嘅。咁所以咧成件事就係咁樣咯。咁即係話其實你嘅卡資料咧就被盜用咗。然後咧就嗰0.08咧就係試探下究竟張卡係咪真嘅，咁試到係真嘅過到數啦，於是佢就開始扣錢。咁如果滴滴都得，咁我又唔知佢下一次就會去咗第二個 merchant 嗰度噶咯喎。係啊，咁所以就即係話可能其實根本上係嗰張卡嘅出咗問題。係啦，即係佢扣滴滴嗰個咧，可能只係試探性質嘅啫。咁樣咯。好。嗱咁好啦，咁我就分享咗呢件咁不幸嘅事啦，咁俾大家知啦嚇。咁希望咧透過呢一件事，大家都可以即係能夠有所警惕啦。咁點樣警惕啊？都唔知啊，盡量小心啦。咁即係萬一發生乜事，如果你有 come back 嘅話咧，咁你會知道你個成件事嘅處理好順暢。嗱好啦，既然你換卡啦，嚟緊會將你換卡啦，都提醒大家，如果真係你舊卡係取消，然後換張新卡咧，有一樣嘢你記住要做翻喎，就係如果你以往係有一啲嘅自動轉帳嘅 instruction 喺你嗰現有張卡嘅話咧，請你咧去翻你嘅相應嘅商戶嗰度咧，就 update 翻你嘅 credit card 資料。譬如話你用佢嚟交電費啊，或者一啲嘅帳單嘅話咧。咁你下個月咧就唔能夠過到數㗎啦。咁所以咧，譬如話，我嘅寬頻網絡咧係用我呢張 debit 卡或者 credit 卡 Visa 卡嚟到過數嘅。咁咧下個月咧你就會過唔到數。咁就請你通知翻你個寬頻商戶咧，就 update 翻你資料，否則咧你就會欠帳啦。好多謝阿 Alan 嘅溫馨提示啊！咁嗱呢片咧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有即係類似經驗咧，都想分享下咧，咁請你喺我嘅留言區留言啦。咁或者咧睇完晒成條片嘅喜歡嘅 like 嘅，俾個1字我哋啊！好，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